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一輯嘅主持 Candy。我哋今一輯嘅嘉賓，佢喺朋友圈裏邊係公認嘅開心果，做人處事積極樂觀。好歡迎今一輯嘅嘉賓阿 Kit。阿 Kit 你好 ，Hello 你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阿 Kit。係朋友裏邊咧，你係開心果嚟嘅，個個都公認㗎啦，係咪真係你嚟㗎？其實我係開心嘅，但實質上亦都有段好痛苦嘅經歷咯。痛苦嘅經歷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咩痛苦嘅經歷？一啲都唔似你。其實我出世又已經生病㗎啦。其實我喺2個月已經就俾人嚇親啦，咁就又屙又嘔咁樣成大半年。咁我媽成日都話我陀衰家咁樣嘅。咁但係最痛苦嘅經歷應該係5歲咯。咩事令你要入醫院啊？嗰陣時因為冬天啦，咁就媽咪可能洗緊被啦，咁我就攞咗個屋企個櫃桶啦，咁我單腳就我右腳單腳咁樣上咗去之後拍水，一拍水之後其實拉個煲嘴嘅時候咧，個氣即係個蒸汽已經可以錄到我呢一度係傷咗㗎啦，有拉㗎啦。咁兼且咧就係我將成煲水拉落嚟，就成隻右腳從大髀去到腳趾都淥熟咗咯。媽咪就好緊張啦，咁啊即刻抱入醫院啦。咁以當時嘅情況就係因為得5歲啦，咁當時嘅科技又好啦，醫學又好啦，咁有6個醫生嚟診症之後咧，就嗌媽咪簽咗個紙。如果係我唔可以自己好返嘅話咧，咁我就要將隻右腳成隻腳切除咯。咁呢個都係我後來先知嘅，出咗院之後。咁要唔要做啲手術啊？點樣嘅情況㗎嗰陣時候？因為就係已經有差唔多係三級嘅灼傷啦，咁嚴重啦。咁醫生佢哋就建議就係做手術。咁我就記得就係一個好簡陋啦嘅一個浴缸裏邊沖完涼之後，咁有一盆鹽水，咁佢就做，因為5歲細路哥只可以做半身麻醉。咁我好清醒望住個醫生係攞把刀咁啊割我啲熟肉。即係死嘅肉同熟嘅肉要割咗佢，即係切到佢一片咁樣切開，咁啊成個缸都變咗血水咁樣。咁媽咪入到嚟想餵我食飯，一見到佢見到個女坐喺個血水浴缸上面，咁佢就暈咗啦。哇！好，如果我見到我都會暈。係啊，咁嗰剎那其實因為我係唔痛噶嘛，咁當個麻醉藥冇事，咁去翻個病房嘅時候啦，咁就好突然咁樣。有個姑娘同我講：哎呀，陳淑儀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仲有一忽肉未割喎咁樣。唔係啩？咁嗰陣我話吓，其實5個歲嘅細路哥都唔知你講乜，而且醫生已經唔喺度啦，麻醉藥已經冇晒。咁個姑娘就唔理，就攞個鉸剪就將我喺大髀上面仲有2公分到嘅肉，即係死嘅肉啦，同埋生肉就咁一切咁就切咗。即係簡單切咗佢。係啦。哎呀，咁你其實5歲嘅細路仔，其實呢個咁嘅痛楚咧，幾難忍受到嘅。其實嗰陣我係只可以話唔識喊、唔識笑、唔識嗌，就俾佢切咗。咁但係都未係最痛苦咯。咁最痛苦係之後，因為其實你知道，你如果去買菜，你見到啲生豬肉係有血水嘅。咁我隻腳有80%嘅面積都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啦。咁佢係需要噴一啲嗰陣時叫藥劑，就係由消毒啦。咁但係當你痛完之後，無論你嗌完之後，跟住唔痛啦，轉頭時間就到㗎咯喎，可能又話又要噴啦，咁我又要再受呢個痛苦。循環咁樣，每日都係做緊呢件事情。每日都係做緊呢個咁痛苦。咁同埋我哋係有10個細路哥喺個無菌嘅房間裏邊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房間主要都係一啲灼傷啦、燒傷啦，或者係炸傷啦，或者係受傷得比較皮膚嘅，要喺無菌嘅病房裏邊噴呢啲咁樣嘅收血水消毒嘅劑嘅時候，佢哋都叫啊，咁又好凄厲，即係好似唔知喺咩地方好慘，聽見都心都好唔開心咁樣咯。經過咗幾耐可以復原翻咧？其實都幾長時間，就係中途因為媽咪會推入嚟房間見我啦，咁媽咪就以為我凍嘅時候就問點解，我話其實我唔敢話俾媽咪聽，我好痛，我係痛到我成日都震。係痛到震，咁媽咪就話不如咁啦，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呢個佛號。咁我話其實細個我唔知係咩嚟嘅，我亦都唔明白佢講緊嗰個佛號係代表乜嘢。不過佢嗌我念，咁我就覺得咦我念咯。咁當我真係噴嗰啲藥嘅時候，我痛我都唔知我諗啲咩好，我就只可以念佛號咯。咁但係我每次我念完我就覺得咦
我就好似冇咁痛楚，即係有效啦。好似有效啦，好似真係，咦係咪即係好似媽咪話會相應啊，同佛菩薩咁我就會幫到我啊咁樣，咁我就喺度練，咁啊大約2個多月啦，我就出院啦。誒出院咁咪好咯？咁但好可惜，就有一個晴天霹靂嘅事，又出唔到院。咩事啊？嗰剎那就係唔知點解手指甲啊，成身都生咗一啲好似瘡嘅嘢啦，含膿嘅。咁啊左眼咧裏邊都有粒好大粒嘅嘢，咁唔知係咩嘢嚟嘅。咁啊又係6個醫生駐診之後睇啦，咁原來係麻疹同埋水痘一齊出。但係你係咪已經出過㗎啦？係啊，其實我細個已經出過啦，媽咪話已經出過㗎喎，點會再出嘅咧？咁醫生都唔知點解。咁同埋嗰剎那嘅醫學咧，又係咁。如果40幾年前嘅醫學同埋科技啦，咁醫生亦都係嗌媽咪簽字。佢話：如果5歲細路哥做眼嘅手術唔得，咁我呢隻左眼就會冇咗㗎啦。最終應該冇事啦，係咪？咁亦都係啦。咁啊，中途就係有念佛號啦。咁就希望可以幫到自己啦。咁我就從呢個東院即係灼傷嘅地方，就移咗去西院。咁當中係咪仲冇啲咩嘢發生過喺西院裏邊？有啊，咁去到西院咧，其實我有一日咧，因為我可以周圍走啦嘛，咁我去到間房嗰度咧，咁我發現有個細路哥，姑娘係餵佢咧，用個管咧係倒啲奶落去喺個鼻嗰度吸㗎。咁佢對我都好奇怪，咁我就唔明白，就問姑娘啦，我就話：咦，點解嗰個小朋友佢啱啱出世嘅唔係用個嘴用奶嘴飲嘅啲奶？咁姑娘就話：因為佢出世嘅時候，佢係喉嚨係有一個缺陷嘅，佢唔可以飲奶，佢只可以用個鼻去吸奶。咁我就覺得好慘咯。咁另外一件事就係我見一個姐姐啦，咁17歲嘅，點解我知咧？我同佢傾偈，咁佢就過嚟問我借好多故事書啦。咁我就見到個姐姐，我話：呢啲姐姐點解你推個輪椅？咁啊姐姐就話：係啊，我因為受咗一場好大嘅意外，交通意外，我對腳係切咗冇咗。咁我霎覺得，原來我自己都好幸運。因為我可以出院，係啊，咁我就問姐姐，我就話：咦，點解你唔出院嘅？我見你都冇事嘅，你如果隻腳好返係咪？係。咁佢同我講就佢唔會出院。點解？因為佢覺得佢唔可以面對外邊嘅世界，佢只可以留喺呢一個醫院裏邊，就過去下一半世，同埋過到去老死。咁嗰剎我聽到之後，我都覺得點解會係咁樣嘅咧？咁我都好驚奇呢個經歷咯。我又聽講你康復出院啦。咁但係翻到屋企咧，你做咗一個5歲，我都覺得好驚訝嘅嘢。你寫咗一篇日記，嗰篇日記可唔可以講下係咩？可以啊，其實5歲出咗院之後啦，因為隻腳係生肉啦，咁變咗一定要留1年喺屋企，就要養腳啦。咁養腳期間咧就我自己回顧翻喺醫院個痛苦或者啲經歷，咁我就覺得好苦啊，即係好痛苦啊。咁啊細個又成日病，咁所以我就自己寫咗日記啦。咁我就寫得好清楚，我就話我只可以活到50歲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唔應該係5歲嘅小朋友嘅思維，即係諗到嘅嘢，我覺得係比較震撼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通常5歲都係好天真啦，好活潑啦，唔會諗呢啲嘢嘅。但係我嗰陣係好唔開心，因為個經歷係令到我覺得好苦啊，做人好慘啊。5歲到50歲有45年啦，足夠啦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夠啦咁樣。咁嗰陣係咁諗。你期間都發生咗好多奇難雜症嘅病發生喺你身上，可唔可以講下？其實出院之後5歲之後啦，咁個經歷去到長大一路都病啦，咁成日都發燒唔退啦，咁啊例如41度啦，咁應該個腦燒壞咗，但係而家你見我都 OK 係咪？係啊，都正常。咁同埋曾經就係個鼻啦，呢度有個好大嘅咕窿生咗嘅，咁就去到見骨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見到我而家都係冇破傷，咁嗰陣時媽咪就只可以同我哋不停咁去念佛號啦，就希望幫到我啦，去即係好似化災化解啲咁嘅嘢。咁其實一路都係有病下入醫院，又做手術，咁啊有呢啲咁嘅奇難雜症嘅長大咯。阿 Kit 啊，你經歷咗咁多病病痛痛，咁有乜嘢可以推動你而家有咁積極、咁開朗嘅人生？我好有幸啦，咁我2013年嘅話就有個朋友接引咗我嚟福慧行咁嚟聞法，咁啊第一次嚟聞法之後就令我好震驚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心裏邊有個問題嘅，咁但係嚟到之後咧，我得到個答案咯。你可唔可以講下其中係咩發生咗咩事咧？個朋友帶我接引嚟啦，咁咪就係聞法，咁我心裏邊又諗，其實如果佛法以前媽咪成日都話念佛號同
菩薩雖然係迷信啦，我成日覺得，嗯咁有感覺嘅，咁、嗯但係迷信只不過係自己嘅感覺啫。係咁我覺得咁如果係迷文法嘅話，我有一個好簡單嘅問題，如果可以解答到我就 O K。咁我就覺得就係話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咁簡單呢幾個字，咁係咪真係有人可以解答得到咧？咁但我嗰日文法嗰盤發音真正俾咗個答案我，幾好難想像到，即係可以話你想嘅嘢就可以呈現咗喺你面前，係咪？阿 Kit 啊，你不經不覺學佛咗咁多年啦，而家你點睇你嘅往後嘅人生啊？嚟咗科慧漢之後，咁我學如來正法，咁我覺得參加多文法啦，睇多佛書之後咧，咁我明白咗因果啦，咁同埋可能係以前嘅關於以前嘅黑業，咁而家要承受佛法上面話到俾我哋聽，咁原來我哋可以做功德去轉變自己嘅命運啦。咁我哋都盡力就係話齋以自己以身試法，咁我就接近多啲朋友，咁亦都希望做一啲布施啦、讓座啊，或者係每日開心見人啦。咁個朋友佢就成日同我訴苦想自殺，我都希望拯救到佢個思維啦。咁或者有啲朋友係有情緒病，咁我亦都幫佢哋未必開懷啲，咁同佢傾偈，即係好似我哋佛學所話自利利他、自覺覺他咁樣。所以我就會喺度積極咗啲咯。咁同埋我明白到原來死咧，即係細個話死好簡單，即係死咪死咯咁樣。咁其實唔係㗎，即係唔係，尤其是自殺都唔係咁簡單。冇錯。當我睇多啲佛書同埋聞咗法音之後啦，咁我發覺係一件唔簡單嘅事。咁我除咗累積功德之外，我可以改變自己嘅命運，同埋我係唔怕面對死亡。我知道我會將會係面對啲咩嘅死亡。以前咧個經歷啦，無論係病啊、開刀啊、做手術啊，心靈上或者肉體上啦嘅痛苦啦，真係好苦啊，真係好辛苦。佛陀師父有講到因果啦，咁當我了解因果，可能係前世種嘅因，咁我今世要受嘅果，咁所有嘅痛苦啊，所有嘢我都好似話齋解脫咗。我係唔覺得唔開心，覺得好似以前覺得好無奈啊，點解我命運咁差啊？我自己要承受咁樣啊，咁又怨天尤人，咁但係當怨天尤人嘅時候，覺得冇乜用，只可以話齋，默默承受算啦，又病啦，又要去睇醫生，算啦，媽咪又鬧我啦，又話我陀衰家啦，咁但係而家我唔會咯，因為我覺得原來學佛法，我只要了因果，我以前可能啲種嘅因唔好，我而家受晒，咁但係我將來我係會種翻好嘅因，我做多啲功德，我對多啲人好，咁或者我真係唔殺生啦。我亦都依教佛法去奉行，咁全部嘢我做足咗之後咧，咁我可以改變好多嘢，咁我會越嚟越變得幸福，咁啊快樂同埋健康咯。係，我都體會到喺呢個面上邊幸福。聽完阿 Kit 嘅故仔，好似行咗一轉人間地獄咁樣。我哋或者會經歷過唔同程度嘅痛苦，每個人都會有唔同解決嘅方法。我見到阿 Kit 佢喺我從佛法中獲得了驚人利益裏邊，得到咗正面思維同埋幸福嘅人生。